代替佢保護你嘅組織方寸。方寸從來都唔係邊個個名，而係佢哋嘅代號。陛下，咁如今陪喺你身邊嘅方寸，係咪仲係原來嘅嗰一位方寸？唔係。所以你而家知曉點解你從前問佢，佢一直都同你講時機未到嗎？知道。因為佢所講嘅時機就係佢嘅死期。你一直詢問嘅嗰個時機，如今你有冇啲咩係想要同佢講㗎？我知道嗰個時機係你死，我應該唔會。而家我就真係真正嘅孤家寡人。嗰陣母后死咗，我同父王嘅關係好僵持。明明已經查到我母后嘅死就係世家所為，我攞咗好多證據俾我父王，但係佢當住喺我母親嘅棺木前面，將所有證據一把火燒死。由嗰一刻起，佢唔再係我嘅爹，佢只係我嘅父。嗰陣我喺度諗，我身邊應該冇嘢可以再失去。我要完成我嘅遺業，我要剷除所有嘅世家，甚至剷除我嘅父母。嗰陣黎方寸第一次出現喺我面前。佢同我講，母親留咗件遺物俾我。我問佢係乜嘢，佢話時機未到。所以我做咗好多嘢。我第一次剷除世家嘅時候，我問佢係咪呢個時機，佢話唔係。之後我做咗好多嘢。文河死嗰陣，我問佢係咪呢個時機，佢話跌翻北林。我問佢係咪呢個時機，佢話唔係。後尾我用計燒毀咗個詔書，我自己做女帝登位。我問佢係咪呢個時機，佢話唔係。我殺咗父王，我問佢係咪呢個時機，佢話唔係。直到子陽城被圍困，我覺得就係諗我嘅機會嚟啦，我終於可以清除虞氏。只要虞氏城主一死，所有嘅世家就會敗啦。所以我派咗方寸去刺殺當時嘅虞氏城主，即係溫。佢同我講，由京城去紫陽城來回就係幾日嘅時間，但我一直都等唔到佢翻嚟。就算我知道咗溫如嘅死訊，佢都冇翻嚟。過咗好耐，佢翻嚟啦。我一眼就望得穿，呢個方寸並唔係嗰個方寸。咁現如今，陛下，你想唔想見翻原本嘅嗰位方寸？殿下，我係方寸，方寸之間嘅方寸。世人都話暗衛無依無靠，無親無故，生嚟就係一把刀，
結，一道藏在陰影之下嘅影子。但係殿下，我唔一樣，我有住呢一生都唔能夠忘記嘅事情，我有住呢一輩子都唔夠膽辜負嘅使命。想當年，鳳棲宮短路生煙，皇后就企喺鳳棲宮裏面，佢攞住一幅殿下嘅畫像，對住我哋每一個人講，佢話呢一個係明珠公主，生嚟就係要做帝王嘅人，佢叫我哋守護好佢，哪怕係粉身碎骨、血流成河，都一定要守護好佢，因為佢知道明珠公主呢一路並唔好走，前有豺狼，後有虎豹，世家如願，為家如刀。殿下，自嗰一日開始，我就將我嘅命交咗出去，交咗俾皇后，交咗俾殿下。我望住殿下由一個懵懂嘅孩童，逐漸長大成為眉眼鋒利嘅明珠公主。我望住公主喺朝堂之上據理力爭，就算飽受滿朝非議，都一步唔肯退縮。我亦都望住佢喺深夜獨自坐喺窗前，佢有好多嘅委屈，好多嘅不甘，都有好多嘅不滿，但佢只能夠獨自承受，默默咁樣將佢哋埋喺心裏邊，因為佢知道，大家都知道，當第二日嘅太陽升起，佢就要做返嗰個無堅不摧嘅明珠公主。但係殿下，神一直都將呢一切睇喺眼內，神都好心痛，但神只不過係一個暗衛，只可以企喺距離公主5尺之外嘅距離。殿下，仲記唔記得你曾經送俾方寸嘅嗰個劍穗啊？曾經我話過，我唔捨得將佢帶喺身上，因為我驚整污糟佢。但係殿下，其實我每一日日日夜夜都將佢隨身攜帶喺我嘅身旁，春去秋來，寒來暑往，因為我知道呢一個係殿下送俾我，係唯一一樣屬於我嘅嘢。但係殿下，如今我冇得帶走佢，因為呢一個劍穗都係唯一一樣可以證明係我遺物嘅嘢。方寸呢個名係皇后娘娘幫我改嘅，但係呢一抹嘅紅色係由殿下親手贈於我。殿下話鍾意着紅色嘅衫，所以就送咗個紅色劍穗俾我。如今我要將佢留返俾你。殿下，你爭我嘅嗰杯酒，我睇唔到啦。但係殿下，如果你仲想同我飲酒嘅話，就將啲酒倒喺鳳棲宮嘅門外啦。方寸一直都會喺度。其實方寸從來都唔係一個人嘅名，佢係一個代號，係一種使命。方生方死，方死方生。我死咗之後，仲有下一個方寸，仲會有千千萬萬個方寸，永遠企喺公主嘅身後，永遠咁接住公主。但係千千萬萬嘅方寸就唔會再一開始個方寸。如今嘅方寸，就算
個暗櫃，進入嘅時間問題。殿下，你要企得更遠，你仲要企得更高，你要企喺至高無上嘅位置，平定天下，令天下太平，做嗰位無愧於心嘅帝王。殿下，但係以後嘅路，我唔得再陪你走啦。前路漫漫，萬里山河，你哋自己去睇啦。臣在此拜別明珠公主。